歡迎大家收聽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網上廣播節目第8集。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鞍山探索館館長 Rick。上一集咧，我哋開始認識到咧，即係馬鞍山村入邊咧，連係一個唔同嘅區，由山頂去到碼頭嘅嗰條車路啦。咁其實中間咧，即係有個交通工具咧，即係大家都即係呢度嘅村民都應該接觸過或者搭過嘅，係啦。咁就係以前佢哋叫交通車嘅，係啦。咁我哋今集開始就不如我哋又了解下呢個即係而家都仲運作緊，但係已經唔同咗名嘅一個交通工具啦。咁今日繼續咧有幾位嘅村民同我哋一齊分享啦。不如大家介紹下自己。我係鳳嬌，我住喺山頂嘅。我係瑞娥，我都係住喺山頂嘅。我係瑞清，我都係住喺山頂嘅。係啦，咁翻到嚟呢度，咁我哋又即係一齊去聽下大家去即係分享下關於交通車嘅故事啦。咁大家不如有冇搭過嘅咧？嗰架車有搭過嘅。我由係礦斗到去噸半改良嘅車，直接到後來係由呢個有門嘅，直到搭到去有門嘅，我就64年我就離開咗馬鞍山，咁就之後就靚啲啦。我未有機會搭，有機會搭，不過係要翻去先再搭。呢個係鳳嬌即係對呢個交通車嗰個記憶啊。咁瑞娥瑞清咧？我咧就係66年嗰時出去讀中學咧，就經常要搭㗎，每日要搭2次，朝早翻學一次，放學翻嚟又搭翻上嚟一次，就經常會搭嘅。就過咗66年之後咧，我就搬咗出去同阿楊瑪麗佢哋一齊住，就變咗搭得少咗咯，即係1個禮拜先翻嚟一次咁咯。瑞清，我呢就比較少出去九龍啦，所以咧就坐交通車嘅時間就唔係好多。但係初一有交通車嘅時候咧，我哋呢班小朋友都好開心，就好似想去坐呢個過山車咁啊！大家都好嘗試有車坐咁啊，大家齊逼上去坐完之後，原來蹬到不得了嘅，咁又驚又想玩咁嘅心情吓，咁坐咗都冇幾多年，我亦都搬咗出去九龍啦。我想問翻鳳嬌嘅，因為正話佢有提過咧，其實咧嗰個交通車咧前身仲有一啲即係唔同嘅款式嘅，咁可唔可以詳細啲即係話俾聽眾聽，等大家又可以知多少少咧？初有印象嗰個咧，即係開始係真係為居民嘅嗰啲咧，就係嗰個噸半。咁噸半車係喺兩邊咧就有排車凳啦，咁可以坐低。咁中間咧就會扯咗好多手環嘅繩喺度。咁初係都係要掹繩上去。咁後來改良咗咧，就會有個扶梯可以上去啦。咁上到去其實就係大部分嘅人都係企啦、掹繩啦咁樣啦。咁又得2排位的話咧，就其實就係少，即係好少人可以坐到啦。大部分咧啲村民都係會讓俾啲細路啊、老人家啊，甚至乎係女人啊咁樣咯。男人多數都係企住咁上去，不過好快啫。如果係搭車係10零分、20分鐘就到啦。咁嗰架車本身有冇即係大家乘客嗰個位置咧，有冇頂噶？嗰個有個篷嘅，即係如果大家仲記得噸半車貨車噸半車，佢仲係有個篷。咁真係有個斗咁樣嘅，即佢改良都係好簡陋嘅啫。咁加2排凳嘅啫。咁呢一種車過咗之後咧，我記得係仲有一個係大概係好似都係好似貨斗咁樣嘅啫，但係就係裏邊有門啦，就可以行到上去啦咁樣咯。咁但係同埋兩邊係即係類似好似鐵板改良咁樣嘅，就有窗啦咁樣咯。就係我喺離開馬鞍山之前記憶嗰個交通車啦。嗰陣時真係叫佢做交通車，以前都未係有咩特別嘅名話俾佢哋聽話交通車。瑞娥有冇搭過嗰架車啊？有嘅，我因為搭
搭嗰時咧，我記得佢嗰架車咧係兩邊兩排咧係一排打直嘅嗰啲木板咁樣嘅，咁啊兩邊咁啊就坐滿晒人啦，跟住中間嗰啲咧就係又係好似阿馮嬌話齋，即係要掹住嗰條繩扶住，咁企滿晒塞滿晒人噶啦，就上去嗰時係咁蹬啫，即係你上得早就可能有位坐啦，如果唔係都係要企喺度逼住咁上去。上車嗰個位係咪喺車尾嘅位置？係喺車尾。OK， 車尾就可能係最初有條繩掹住就掟上去咯，掟上去，即係都有腳踏嘅係嘛？我記得墩半後邊咧係有一條鐵梁咧係低啲嘅，咁係掟上踩上嗰度掹條繩就掟上去咯。個斗仲未會放落嚟嘅，嚇後來咧就會放個斗落嚟咧，咁就有堂梯嘅，咁啊上晒去啦，咁就拉起個斗尾咯。哦，即係收翻佢堂梯。係啦，咁樣咯。咁但係以前你哋細個，你點爬上去咧？即係都應該幾高，因為嗰啲車本身係咪以前攞嚟運礦啊？其實墩半唔係，墩半真係啦，專係坐人噶啦。嗰架車其實就係而家都近呢10年冇見過啦，係真係墩半一般嗰啲運家私就最多係嗰啲架車啦。以前搬屋嗰陣時就用嗰啲車。OK， 咁如果即係喺嗰個墩半車出現之前，正話都有聽大家提過啊，即係仲有一啲真係運礦嗰啲車啦，同埋即係接仔啦。咁嗰啲係點樣嘅咧？點樣可以搭到嘅咧？搭礦斗其實嚟講咧，我最多個記憶嘅就係一般就係冇交通車嘅時候，我哋都會搭礦斗嘅。咁個礦斗嚟講就係當然係冇載礦噶啦，咁純粹就係有時會俾我哋坐車頭啦。咁如果車頭係滿人嘅，咁我哋會上礦斗啦。咁通常都係啲大人就會掟我哋上去啊，咁樣啦。咁跟住佢哋都會掹位上去嘅礦斗嗰度，上咗去就要踎低噶啦，邊個都唔可以企喺度噶啦，因為冇棚冇嘢扶，純粹係扶住礦斗側邊嗰個位嘅啫。哇，咁咪即係其實都幾刺激，即係冇座位嘅，上到去個斗嗰度咧，大家就踎低，可能挨住個斗個好污糟啊！邊個撳你麥啊？哦，咁即係純粹踎晒喺個斗入邊，咁你冇嘢扶，咁你架車上都搖噶，咁咪即係咪扶住邊咯？哦，扶住個邊，即係都可以扶到斗邊，咁啊扶住佢，咁啊可能面向條路出邊咁樣係咪？係啦。咁但係如果你人多起上嚟，咁你要企喺個斗嗰啲中間，咁點算？其實唔可以太多人上去。其實咧都係要講你好唔好彩，嗰啲礦斗唔係佢冇班次嘅，係突然間有架咩咁佢肯順手車埋你哋咁嘅咋，即係唔係話有時間啊規定咩咁啱遇着佢有架咩咁你順手截佢，咁佢肯車你咁啊俾你上去咁啊，即係冇班次嘅，唔係一定係咩嘅，佢突然間有架車咁啊，咁你好彩咯叫做。係水清有冇搭過啊？哦，後生啲，所以未有機會坐一架車。哇，咁嗰架車係上山就可以我叫載客啦。咁啊，落山係咪都冇得搭噶啦？都有機會嘅，即係都有嘅。即係你要遇着佢咁啱遇到佢有架啲車你先咯。OK， 即係如果佢有礦，又唔可以俾你上噶啦。咁即係仲講咗話，如果車頭坐滿，咁車頭坐滿即係幾多人咧？除咗司機坐2個人啫嘛。OK， 我想象係即係塞到幾多人就塞入去個車，又塞到冇位先至後邊礦。OK， 咁如果後邊嗰個斗嗰個空間，你印象中係幾多人咧？可以？其實咧嗰個斗咧就好大嘅，咁但係咧冇人，即係根本你都唔會話好多人上去，因為佢唔係班次咪成，即係突然間有咧，你上到去咧，你都係掹住嗰個斗，即係佢個斗咁啊一半噶嘛架車，咁你上到咪踎低，咁啊隻手扶住嗰個斗個邊咁啦，咁佢咪開車行咯。咁如果你唔扶住佢，咪蹬你自己蹬到你周去到邊度你都唔知嘅。即係好似粒波子咁樣，斗裏邊咁你就要扶碌實咯，你就揾手掹住個斗邊咯。哇！呢個真係礦村式嘅交通工具。同埋你都唔係經常可以搭到嘅呢啲車。係。我經驗記得係有一次都有成
10幾人。咩原因咧我就唔知啦。總之兩邊係負滿人。嗰次嚟講，我差唔多係最尾上去嘅，上到去就梗係喺車斗尾啦。咁最終人哋都讓一讓我，係俾咗我喺中間咁樣啦。咁其實呢個情況我可能我媽成日都會多出入，所以我經驗會比較多啲咯，都成日就上過抗斗嘅，係啊，同埋我嘅經驗嚟講，幾乎係有呢啲車都肯俾我上嘅，多謝晒。哇！真係我再聽落去咧，好似呢個即係礦村版嘅越礦飛車，即係穿越呢個礦村，由即係山下邊上去山頂，或者咁啱你遇到咁啊，山頂落翻去碼頭，即係你又要好彩，又要唔好好多人同你逼，又要司機肯俾你上。咁但係我想問，有冇即係聽過或者你都見到有一啲即係驚險啲嘅場面嘅？因為我聽到我都覺得其實而家冇可能會再咁發生啦。咁但係以前個生活可能真係咁啦。咁有冇一啲即係驚險嘅片段嘅？記憶當中冇呢個傳聞喎。好彩有冇啊？我即係以我所知咧，即係佢又冇咩話發生交通意外啊，成個嗰啲，即係好少咯。我覺得，就算有都係唔係好嚴重，會輕微嗰啲咯。可能司機見載咗咁多人咧，佢就再揸得安全啲，即係令到大家都安全上落啊。唔係，同埋啲村民咧，大家都好互助互愛嘅，即係有乜嘢大家都會手牽手啊，守望相助咁，即係扶一把，所以冇乜意外發生，好感恩。OK。咁揸礦斗嗰啲嚟去咧，嗰幾個司機啫，咁佢哋熟晒條路嘅，基本上佢哋都唔會話亂嚟嘅。嗰啲係咪都係礦村嘅村民嚟嘅？應該都係噶啦，即係都喺度住啦，起碼都喺度住係啦，喺度做嘢。其實但係大家都識嘅，其實大家都會識嘅。咁當然咧係啲大人識啦。我哋當年係細路哥，其實邊個打邊個又一定係唔識啦。尤其是係我係唔係好記得人哋啲名嘅，我就唔識佢哋嘅，係啦。但係個個都一般性好好彩嘅，我真係可以搭到嘅。總之埋去佢有吉車，我都可以上到嘅。即係係你見到架車喺度，你埋去問佢就可以上車，定還是係點樣？佢駛過你入佢，佢會停俾你咧？我哋企喺路邊，咁佢咁啱先係行過，咁我哋入車上唔上得啊？咁佢咪停低俾我哋上咯。OK， 順風車式咁截車嘅。OK， 就因為佢又唔係一個正式嘅即係接載人嘅交通工具，但係當年就即係要便利大家，所以就有一個咁樣嘅特殊嘅安排啦，咁樣。咁啊，正話仲有一個交通工具我聽過嘅，即係篋仔啊。咁篋仔又點樣係點嘅咧？篋仔多數咧都係大公洋行裏邊啲職員去揸嘅。咁呢啲文員佢哋用啲車上落咧，你樓下碼頭又有寫字樓啊，佢又要去一廠啊，咁佢就用呢啲篋仔啦。咁我經驗都坐咗好多次嘅，咁啊但係呢啲就你多數咧係要想坐呢啲咁啱先，你就會上去大公洋行附近，即係佢哋開車個附近嗰度咧，咁撞啱佢哋又開車啦，咁你就有機會。即係問有冇位，咁我可以順便車埋嘅。通常佢哋都會車嘅，係啊。咁坐篋仔係咪開心啲啊？舒服好多啦。係點樣？有冇即係好開心咁睇風景啊？咁樣定點咧？其實我哋出入交通工具，其實就係我哋生活一部分。我哋唔覺得要有咩風景睇咯。你住喺馬鞍山，即係。你喺個山裏邊，你覺得有咩風景俾你咧？其實你就係山裏邊一個風景啦。OK， 即係因為大家都喺嗰度生活啦，都睇慣晒啦，咁樣 OK， 都幾有趣嘅。即係最初個村一路建立，可能開始人多，咁啊為咗便利大家，呢架車係礦場安排，即係可以俾大家去坐啊。即係有冇明文規定？有陣時冇嘅，都係大家方便大家啦，咁樣就冇即係特別去有啲咩嘅管理咁樣嘅。基本上係佢哋職員嘅，就唔係一定要俾你坐嘅吓。咁但係通常嚟講，
大家都會通用嘅。如果佢哋多職員嘅，咁梗係唔會俾你坐啦，係啦。咁佢咁啱線有吉位嘅，咁都會順帶車埋你嘅。OK， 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幾得意嘅，即係喺礦村入邊，即係佢與世隔絕嘅，即係基本上冇車入到去嘅，但係喺個即係礦村入邊就有啲車喺度行走，亦都會變成大家即係早期一啲嘅交通工具啦，咁樣係啦。咁我想再問下，即係去到交通車咧，咁交通車嘅出現係咪就變成一個正式嘅交通工具啊？係啊，交通車出現就係正式噶啦，嗰時即係佢就會有班次噶啦。即係幾耐一班咁啊，有同埋有，我記得就係有兩個司機，即係一架上一架落嘅，即係有兩個司機，一個姓楊嘅記得，一個姓楊司機，一個就叫姓柳嘅叫柳司機，兩個我就最記得。呢兩個司機。咁兩架車行嘅時候，咪有機會喺個中間條路嗰度相遇咯？咁我點處理嘅咧？唔係噶，佢規定嘅上，即係有上有落嘅咁。即係分開嘅，就唔會話兩架車一嘅架喺山上邊落嚟，一架喺山下邊上嚟，就冇呢啲安排。有，其實係一定會有上落車貼住嘅。通常去到一個窄位，真係唔可以兩架車一拍埋過嘅時候咧，其中一架車係會停低咯，拍埋啲停低，等嗰架車過咗，然後先再行咯。咁有冇話要收錢嘅？嗰個年代交通車冇喎，唔使收錢噶，我哋嗰時。即係其實係個礦場公司一個便利，即係礦村村民嘅我可唔可以當係一個福利咧？係啊，其實外人嚟都可以搭，都係唔使收錢嘅。咁即係其實一個好得意嘅安排嚟，即係其實呢架車就由礦場去安排，好似佢管理緊成個礦村咁樣啊，所以連交通咧都即係為呢度嘅村民去安排埋。係啦，咁啊，其實咧，我哋再睇翻礦村，真係一個山卡拉嘅地方嚟噶嘛。因為以前咧，其實冇車道啦，係啦，咁啊，大家出入即係都係即係要搭船啦，係啦，咁啊，如果即係講翻呢架船啦，開始即係由架車去到架船啦，咁啊，大家嗰個印象又係點嘅咧？即係一架船去邊架，點樣行噶？即係啦，架船咧，佢係由馬鞍山碼頭。就會過去河東樓，咁啊，我河東樓嗰邊嗰個碼頭，我印象係比較深嘅。佢係初係好簡陋一啲石屎咁樣嘅。咁我記得喺我離開馬鞍山之前幾年咧，就已經係開始咗有一條好靚嘅石屎路噶啦。咁但係嗰條係彎彎曲曲嘅，即係佢唔會一條直過嘅，佢係一個之字形咁樣去到嗰個碼頭。咁其實由碼頭去到馬鞍山咧，其實係唔係好遠嘅啫，其實幾乎係可以望到嘅。咁但係就個個都要經過嗰度咯。即係河東樓嗰個碼頭就係喺個海岸邊啦，就有個石屎做嘅路，一路就迂迴曲折咁樣伸出去個海嗰度，咁就係上落船嘅地方啦。係啦。OK， 咁個船程係幾耐啦？眼就望到啦，咁搭嗰班船幾分鐘咯。真係幾分鐘。OK， 鳳嬌嘅記憶就係幾分鐘啦。咁阿瑞娥你搭嘅時候個記憶係點咧？唔止幾分鐘，我覺得係幾分鐘。唔止超過20分鐘。哇，冇咁耐。係啊，你心急翻學啫係咪？唔係，係要超過20分鐘，冇幾分鐘咁咩噶？即係佢喺碼頭開到河東樓，都起碼要成20分鐘噶。超過。瑞清有冇補充啊？冇印象。OK， 咁但係我想問得再仔細啲，有冇印象第一次搭呢架船嘅情景啊？有冇啊？如果我第一次搭呢架船，就應該係得嗰5歲零6歲嘅啫，係太細啦嗰陣時候，所以就唔係好多印象啦。對於第一次搭呢架船，係，但係佢就都佢。載人當中佢都載貨啊！我好記得我曾經同我阿媽係喺九龍咧，係運咗一啲木材，就佢都同我哋車過去嘅。係咁
收費係點咧？即係人就收費啦，貨物會唔會都收錢咧？係點樣計嘅咧？咁又唔係好清楚喎，唔係我俾錢。啊，仲有啊，嗰陣時係有飛仔嘅， OK，係啊，咁個飛仔係上船前已經要搞掂啦先，去到個船上面先至搞噶。坐低咗俾錢就俾張飛仔你。嗯，所以我應該出去翻學嘅時候有搭過啦。咁你有冇印象咧？都係咁咯，落船就要即係坐低啊買飛咯。OK，咁你讀書嘅時候搭，你記唔記得幾多錢一程咧？我記得好平噶，但係我哋嗰時翻學咧就買月票嘅。哦，有月票嘅。係啊，如果翻學搭咧就有月票買嘅吓。係。但係我記得嗰時過河東樓都唔知幾毫子，唔知2、3毫子嘅都要。即係讀書嗰個年代2、3毫子啦，咁樣。我想問翻你咧，嗰個月票有冇證據？我都唔會留到咯。嗰張月票係點嘅？形容下，試下形容下。係一張紙咁咯，有啲月票嗰啲，嗰時有得買。咁咪1個月1張咯。係1個月咁，唔知點樣咩嘅，即係吸引仔定咩嘅。咁好似去到搭巴士都有月票噶。搭巴士有月票咧，佢就釘窿嘅。一上到巴士你咩，佢又搵嘢同你釘個窿咁，打個窿咁嘅。OK， 呢個我都就係想問啦，喺搭呢架船，跟住你再點樣輾轉可以去到你想去嘅地方咧？咁樣。我搭個船去到河東樓，河東樓咧，我就記得嗰時有架唔知15號 A 就喺上水開出嘅，就去到油麻地佐敦道嗰邊嘅。咁我翻窩打老道嗰個信義中學啊嘛，咁我會喺上海街油麻地嗰度落車嘅。咁就係咁咯，即係經過嗰度咯。嗰時好平，嗰時搭巴士唔知都係1、2毫子幾毫子嘅啫。咁但係咧，如果月票咧就要打窿，即係買月票咧就仲平啲啦。咁啊打窿咯。即係船你又買月票啦，巴士又買月票啦，係嘛？咁都係嘅，啱嘅，慳啲錢啊嘛。嗰陣時候即係都。但係即係就冇幾耐啦，因為過咗66年、67年，我就搬咗出去，同阿楊瑪莉佢哋啊一齊之前就喺黃大仙住嘅。黃大仙住咧，跟住咧就火燭燒咗嗰條村，跟住就先搬咗去慈雲山。OK， 咁我想再問多少少啦。咁如果要一個翻學嘅遠征啊，我咁形容啦，你幾多點鐘開始要起身，即係點樣去咩時間搏住啲咩時間，你先至可以唔遲到咧？我咪就話5點鐘要起身咯，5點鐘起身，跟住咧梳洗完就嗱聲，即係你5點半之前你就要快啲行去搭嗰架車噶啦。即係喺屋企行去搭嗰架交通車都要行幾個字噶，行到上去大公洋行嗰上邊嗰度搭嗰架車，即係佢而家唔喺阿波仔下邊嗰條路，仲要再行上去噶，都要行成3、4個字咁先行到過去噶。係因為以前有啲迂回啊，如果要去山頂嗰個辦公室咧，就唔係直接。即係就行到去嘅，仲要兜一個圈仔先至上得到去嘅。係啊，要上到上面先至搭嗰架車。但係咧，我哋咧就唔會去到總站，我哋就由天主教下邊嗰度咧有個涼亭嗰度，即係佢開落嚟，即係最總站就喺大公洋行上邊啦。跟住佢會經過即係天主教下後邊嗰條樓梯落去，有個亭仔嗰條路，我哋喺嗰度搭，即係叫係第2個站。喺嗰度搭，咁去碼頭就跟住去，係啱啱好駁到架船嘅，一定係可以嘅，因為係半個鐘頭一班船嘅嗰時，都係佢哋夾時間啦。一定趕到嘅。咁搭咗個船啦，跟住就去到河東樓，河東樓就等架15A 嘅巴士，咁都準時噶，即係嘛？多數都準時嘅。OK， 咁即係我去到油麻地，我就仲可以去食早餐，食完早餐先翻學嘅。咁你搭到入學校門口係幾多點啊？記唔記得啊？搭到學校，即係譬如去學校翻8點，總之你就趕到嘅。哇！即係由起身開始計，即係個行程係接近3個鐘噶喎。係噶，嗰架車應該係行彌敦道。佢唔係入窩打老道。我唔係行窩打老道，行上海街。喺上海街落車。上海街。喺上海街嘅油麻地
嗰度落車我就最好記得嗰時，即係有啲茶餐廳，我就去嗰度食嗰啲早餐。嗰時嗰個早餐，我最記得成個早餐7毫子。個早餐有埋通粉啊、包啊、飲嘢啊咁，但係都唔係捨得成日食嘅。即係你知嗰時細路仔邊有咁多錢啦，即係間中即係又約咗啲同學話會去食，咁咪去食下咯。如果唔係咧，都係買個麵包食就算噶啦。即係呢個就係喺礦村要出去市區生活嘅基本嘅時間嘅消耗啦。即係哇，要3個鐘。即係而家我估3個鐘，我哋應該可以飛去台灣一轉啊，搭飛機嘅話。係啊，咁啊，即係都係即係辛苦嘅。不過嗰個年代個生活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啊，嗱，嚟到呢個時間，不如我哋都聽一聽第8集嘅聲音導賞啦，都聽一聽以前即係嗰個交通一啲故事，我哋又再想像多啲，究竟係點嘅，好嘛？我哋而家一齊去聽聽。歡迎大家收聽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嘅聲音導賞節目第8集交通車。馬鞍山礦村承載咗一代礦工家庭嘅生活故事。作為香港唯一一條礦村，你又有冇好奇過呢度發生過嘅奇聞趣事呢？嚟到節目嘅第2季，我哋繼續用聲音導賞，帶大家一齊試試放慢腳步，收集一塊塊散落喺礦村嘅砌圖，拼湊出當時樸實而有溫度嘅鄉郊故事。喺上一集，我哋用最原始嘅方法徒步探索礦村。今集我哋一於換個方式，坐上 NR84 村巴，發掘礦村嘅故事啦。NR84 村巴係現時唯一往返馬鞍山市區同礦村嘅公共交通。喺村巴嘅車頭有一個好醒目嘅 NR84 黃色路線牌，上面嘅 NR 就係代表為新界居民服務。如果你係第一次嚟礦村，上車前不妨喺車站度睇一睇塊站牌，了解一下村巴嘅行走路線先啦。事不宜遲，我哋上車嚕！歡迎大家乘搭 NR84 村巴，呢班車會從市區馬鞍山總站開出，途經居民住處同行山熱點，喺馬鞍山礦村兜出兜入。第一站村巴會喺耀安村停靠，呢個車站對出嘅巴士總站就係昔日礦場碼頭嘅位置，係當時嘅交通樞紐，水陸交通應有盡有。據村民所講，大概喺70幾年前，早於50年代就開始有交通車往返山頂同碼頭噶啦，亦即係村巴嘅前身。交通車當年由礦場公司負責營運，用嚟方便礦工上落山用，亦間唔中會免費接載其他嘅村民，算係礦場為村民提供嘅一種員工與家屬嘅福利。交通車先後經歷咗幾個版本嘅車款，第一代背後仲有段故添㗎。話說第一代嘅交通車查實佢係由運礦嘅斗車改裝而成㗎，喺原本裝礦石嘅車斗入面嘅左右兩邊加咗2行木板做座位，咁就可以車到30人㗎啦。車斗上亦都加裝咗帆布遮縫，為大家遮陽擋雨啊！好快我哋就會嚟到錦英苑站，咁就代表我哋開始離開市區啦。之後就到信義新村站，進入現時嘅礦村範圍啦。之後嘅車路就由雙線雙程行車變成單線雙程，村車會慢慢向山上駛，經過9曲13彎，景觀逐漸開揚。大家嘅右手邊就係馬鞍山亭，之後村巴會經過下半山及上半山站，即係昔日潮州人聚居嘅位置。咦，黃太今日買咁多餸啊？係啊，今日假期啦嘛，啲仔女同孫咪翻嚟食飯咯。
比着以前，如果村民上交通車，想話拎住一袋二袋上車咁啊難啲啦。皆因以前礦車車斗距離地面其實都幾高下噶，要上車最好就兩手空空，直行過馬，喺礦車車尾捉實條麻繩借力，踩住鐵梯爬上車斗，你都咪話唔幾刺激下啦。而上落礦村嘅車路彎彎曲曲，行車時唔好話小朋友連成年人都好難平衡到自己所以如果有小朋友上車，大家左鄰右里一般咧都會幫手抱住佢哋搭車噶，互相照顧啊嘛。而交通車少少嘅空間，亦都成為咗村民見面、分享生活點滴嘅一個地方。司機都見到熟晒噶啦，從村民口中得知，以前嘅交通車係有2架車噶，由礦村村民楊司機同柳司機負責駕駛。比起單單交通車司機呢個身份呢，佢哋更加似大家往返礦村旅程嘅好伙伴，風雨不改，為大家服務。下一站，我哋嚟到馬鞍山郊野公園站。當年礦場嘅次礦台就係設立喺呢度啦。以前每日礦場工人一車車咁將啲廢礦送嚟呢度，不過依家就變咗一車車遊人嚟到呢度，次礦台變咗一家大細燒烤郊遊嘅好熱點。後尾運礦嘅斗車退役，改為運貨嘅貨車，即係豬籠車，為村民繼續提供服務。上車嘅位置亦由車尾改為車旁上車，車身亦都印上馬鞍山山上居民交通車嘅字眼。後尾礦場執笠，交通車就一度停駛。好彩由礦村天主教教會張羅到資金復辦交通車，最後慢慢演變成今時今日由馬鞍山居民交通車管理協會營運嘅 NR84村巴。而喺2024年嘅年尾，有幸得到馬會撥款資助換新車，即係大家而家坐緊嘅呢款村巴，係咪舒服得嚟又自在呢？話咁快，村巴就會先後帶我哋經過馬鞍橋站同溫家村站，昔日客家人嘅聚居地。經過馬鞍橋嘅時候，我哋仲會見到零零散散嘅民居，呢度亦係觀賞日落嘅一個好位置。日落來臨，遠處嘅天空漸漸染上暖暖嘅橙紅色，雲朵互相交織。企喺橋上，微風吹過，眼前嘅美景同寧靜唔知同50幾年前又有冇唔同呢？離開溫家村站，車就開始駛上山頂區啦。據說糧油提供站附近以前係有個戲棚噶，每逢大時大節都會有大戲上演，有好多花旦老倌都嚟過噶，好鬼熱鬧噶。而家嘅馬鞍山村老人會就係喺呢度啦。總站可以落車啦，大約20分鐘嘅車程，我哋終於到達 NR84 終點站馬鞍山村總站啦。村巴而家每日有8個班次上落山，途經始終如一嘅路線，就好似將過去同現在嘅光景緊密咁編織聯繫埋一齊，永不歇息。大家有機會乘搭呢班車嘅時候，坐喺你附近嘅人可能就係礦村村民，你哋都會有機會從佢哋嘅口中了解到一啲礦村不為人知嘅小故事㗎。想知道更多馬鞍山礦村嘅鄉郊故事，就請繼續留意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嘅聲音導賞節目。我哋會以聲音帶你遊歷礦村，探尋礦村獨特而珍貴嘅鄉郊文化故事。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係由鄉郊保育資助計劃資助，基督教香港信義會社會服務部主辦。咁我哋就聽完第8集嘅聲音導賞啦。咁我跟住就想問多少少，即係關於即係以前咧，即係個交通就係咁困難啦。即係正話阿瑞娥有講過，即係佢翻學咧要經歷3個鐘嘅路途啦。咁我想問下，即係如果遇着天氣唔好嘅時候，咁點算呢？
都冇辦法噶啦，都係咁照行噶咯。咁佢譬如佢真係交通係有阻塞嘅，咁你遲咗翻學校，咁你都有得解釋，佢都唔會責罰我哋嘅，啲老師都知道我哋係住得咁遠咁咯。即係都叫做理解多啲啦，係即係話我山長水遠咁轉折出嚟，可能中間有一個位出咗少少問題，有啲阻礙，即係可能架車遲咗，或者我真係架船唔知點樣架車就走咗啦，咁我等下一班就真係學校都唔會話特別點樣去罰嘅咁樣。咁但係而家如果我哋讀書咧，翻學8號風球就基本上即係中小學就停課啦。咁哇！以前住得咁隔涉，咁會唔會有啲唔同嘅安排嘅咧？都係如果真係即係知道預早會即係話知道會掛風球啊成咧，即係啲老師啊佢哋都會安排我哋可以俾我哋早少少走咯。即係其實你哋會比一般同學仔可以早少少就走吓。執書包，然之後就搭翻都係15號 A， 都係得嗰部車嘅啫嘛。我哋都唔識得，冇而家啲人話可以截的士，又話成嗰時都冇呢啲車噶啦，只係都係一條路，都係搭翻嗰架巴士，搭翻嗰隻船咁走咯。係有冇話嗰個船咧咩情況會停噶？係噶，如果打風係會停噶。即係冇話掛到幾多號風球就肯定冇得搭噶啦咁樣。係啊，係會嘅，冇嘅。如果即係3號風球之後咧，佢即係仲會預鬆少少時間，跟住就會宣布幾點冇船啊，就冇得搭噶啦。咁如果遇着唔係掛風球啦，落雨咁啱你都搭緊啦，大風，咁有冇啲咁嘅經驗啊？坐架船會唔會好似海盜船咁噶？係噶，會飄啲咯，即係會即係大浪，好似好大浪咁，都好犀利噶都。咁嗰個船其實本身係可以載幾多人嘅咧？其實佢好得意嘅，啲船有好多時都會超載嘅，佢都係冇限，即係我唔知佢有冇限啦，但係啲人上得就都係照上噶啦，即係好似交通車咁，你逼得上就照上去噶啦。鳳嬌係應該有3排位，係船兩邊係有1排位，佢中間都有1排位。咁通常嗰啲嘩啦嘩嗰啲咁嘅輪船仔咧，艙外邊都有個船尾嗰度咧，有時都係俾我哋擺貨，係啊，擺嘢啊，擺大件嘅嘢啊，行李啊咁樣咯，都有嘅。咁係全部坐位啊，定係其實企都得噶？都有人企嘅，其實係唔准企啫，但係都係會企啦。正如頭先阿 Sir 話講，總之逼得落都會逼噶啦，盡量咯，係啦。不過真係船主覺得危險，佢都會話唔好再上住啦，好快一班啦咁樣咯。咁其實佢係即係呢一條航線咧，講緊即係有幾多架船會即係行啊？定還是其實都係一架船來來回回咁樣嘅啫？唔係，應該對頭，一架嚟一架去咁嘅。咁相對都算密，因為如果正話講係20分鐘嘅船程，應該我記得係半個鐘頭一班船嘅，半個鐘頭一班。半個鐘頭一班船嘅，即係去到碼頭就會停一停，等一等，咁啊夠鐘啦，又再開出去啦，咁樣。仲有冇啲深刻啲嘅記憶或者故事咧？關於你可能係搭嗰架交通車，或者係搭嗰架船嘅咧？都係咁上下，即係趕唔到咪搭下一班咯，都冇計噶。有時你趕唔到嗰班車，搭完嗰班車趕唔到嗰班船，咁你都要等下一班咯。OK， 咁今日同大家一齊去即係傾下啦，了解下以前即係礦村嗰個交通嗰個情況啦。咁由最初可能係運礦嘅車啦、接仔啦，跟住到嗰啲點5噸啊，到拉尾真係可以喺個真係上落車門嗰啲位置搭嗰個交通車啊。其實一路睇緊即係個地方嗰個演變啦。咁但係有趣嘅就係正話都有提過，就係原來礦場咧都會參與到一啲咁樣嘅社區嘅即係服務嘅提供啊，因為可能真係礦工就係佢哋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勞動力啊，即係都要好好照顧大家，咁所以就有呢個特別嘅安排啦。咁今日即係我哋喺馬鞍山市區嘅交通配套都成熟啦，即係
聽翻正話大家嘅分享都好難想像咧，當年都係靠個交通車啊，同埋靠嗰架船咧去大家出入同埋上山。咁啊，嗱個交通車今日就演變咗成為一架即係 NR84嘅村巴啦，即係一架行走即係馬鞍山村嘅一架新界嘅接載人嘅公共交通工具啦。咁啊，咁樣都即係大家搭呢架車嘅時候，其實都可以即係感受下以前佢哋即係上山嘅時候啊，亦都係一個體驗，因為其實佢停嘅可能唔同嘅站咧，都會即係同翻即係以前個礦村一啲唔同嘅位置咧，都係配合嘅。咁啊，但係無論即係你係行上去嘅方法啦，行路嘅方法啦，或者係即係搭車上去嘅方式啦，咁我哋都即係希望都可以喺山上見到大家啦，因為我哋都好想俾大家認識多啲即係馬鞍山村呢個咁獨特嘅鄉郊嘅故事啦。咁啊，今集嚟到呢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拜拜。拜拜。馬鞍山村山屋實驗計劃網上廣播節目係由鄉郊保育資助計劃資助，基督教香港信義會社會服務部主辦。